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發現呢，我以前玩嘅奧比島一個 games 呢，就有好多絕版衫啦。咁而家仲有好多嘅小學生玩或者中學生都有玩嘅。咁因為我而家都唔係成日玩呢，咁所以呢，就想拍呢條片呢，就想平放俾大家，就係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我第一集呢，就會講服裝啦。咁我依家講呢，就係講絕版嘅服裝嘅。等陣啊，因為我着咗成套，所以佢就冇俾嗰個嘢俾我睇。咁請大家等一等啊，等一等。咁佢就話只有着咗一套先有嘛，咁而家就可以睇嗰個圖鑑，就睇我有乜嘢，咁就 sell 俾大家睇嘅。你等等。咁呢，我就會跟一個時間而同大家簡單咁樣講嘅，同埋清楚咁講啦。咁首先2008年呢，我就冇嘅，咁我就有2009年嘅。你等一陣。首先第一套呢，就係白雪公主同埋白馬王子，咁我就諗住 sell 90蚊一套嘅，咁就150蚊兩套啦。咁係好抵㗎啦已經，因為以前買都要成大約冇記錯係90個澳幣，90澳幣啦，唔係而家嗰啲咩精鑽嗰啲就唔係嘅。咁係啦，咁因為而家七仔都買成15蚊就10個澳幣，即係100精鑽啦，冇記錯。咁嗰時都成90幾，都大約你乘翻15乘翻9都135蚊啦。咁一套都135蚊，兩套都200幾。我而家即係 sell 兩套150蚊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係2010年，首先呢，就係呢個浪漫嘅花粉聖誕裝啦，就係45蚊，晚裝50蚊，萬聖節裝35，人魚裝40，愛國服裝25，守護甜心藍色同埋綠色有一 set 嘅，咁每一套就係30蚊。海藍鸚鵡嘅男裝40蚊，星座有金牛，等陣啊，後面有巨蟹，有處女同埋水瓶，就係35蚊一 set 嘅，35蚊一套。然之後下面嘅喜氣洋洋嘅服裝都只係45蚊一套，係勁抵45蚊。然之後2011年。其實頭先我已經 NG 咗一次啦，因為佢話10分鐘啊嘛，咁所以而家就要快啲啊，已經3分29秒。然之後2011年呢就有好多啦，咁慢慢講。咁聖誕小可愛裝30，冬日時尚甜心裝25，國慶水晶25，甜蜜蛋糕公主裝45。呢個兔仔粉紅色同埋綠色呢，就係30蚊一套，50蚊兩套啦。呢個勁抵啊！呢個。然之後白兔王子45，玫瑰花精靈男仔30。而呢個呢，更加抵啦，澳羽小公係啦，澳羽係啊，澳羽小公主 set 50蚊啦，50蚊係超抵啊！呢個。咁然之sorry，咁做咗多次。然之後就係呢個美人蕉花仙25，有國家啦，有韓國嘅女仔、西班牙嘅女仔、日本女仔、日本男仔，就係30蚊一 set，30蚊一 set，已經絕晒版㗎啦。咁然之後呢 set 呢，我就唔知可唔可以交易到啦。咁因為係紅寶石嘅，咁如果交易到呢，就係30蚊嘅。咁然之後下面就係有呢個
乖乖，sorry，呢個係清涼裝啦，有男同女啦，仲有個乖乖嘅女，就係30蚊一套。然之後呢個靈魂金龍呢，就係25蚊。然之後呢啲動物兔仔同埋蛇呢，就係40蚊一套，而龍同埋虎呢，就係sorry，兔仔同埋蛇就係40蚊，而龍同埋虎就係45蚊。然之後呢，就2012年，首先有花靈公主同埋暗夜嘅王子。咁呢，因為佢手上面嘅嗰個棒呢，我都有啦。咁我唔知而家即係以前係唔可以交易到嘅，依家我就唔知啦。如果交易到嘅話，個連埋棒呢就係40蚊啦。如果唔連棒呢，就係35蚊嘅。咁然之後呢個花靈嘅婚禮裝同埋，sorry，夏靈嘅婚禮裝同埋夏靈嘅公主裝就係35蚊一套啦。然之後長髮妹妹45，長髮姐姐50。咁如果你買晒兩套呢，就會送埋個表情啦，因為我表情得一個嘅啫。咁然之後呢，如果單買一套呢，你就要加10蚊先有個表情嘅。然之後紅寶石嘅周年女裝呢，亦都唔知佢可唔可以交易到啦。咁交易到呢，就係35蚊嘅。然之後可愛嘅美羊25，薇薇安公主25，優雅無敵女體裝20。呢四套呢，就唔知以前都係交易唔到啦，唔知而家得唔得啦。咁我就唔好理住，因為而家都7分幾啦，要快啲。咁呢個黃金龍女飛仙裝呢，就係45，喬艷彩衣呢45，呢個金海唔知點讀呢，呢個仙人嘅一套呢，就係40蚊。然之後2013年就係一個安妮嘅公主加冕裝啦，就係50蚊嘅，而燕舞蝶王子55蚊。咁連埋表情嘅呢個燕王子。咁呢點解我冇公主呢？咁其實我公主就有嘅，但我冇表情啦，咁所以我就 sell 50蚊嘅啫。所以冇表情係啦，冇表情就50蚊啦。王子個就有賣表情就係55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就7分56啦。咁我講一講啦，就今集就係只係講套裝嘅啫。咁絕版就係下一集講啦。咁因為我就唔係成日都係上奧比島嘅，咁你加我要最快都要等成年啦，因為我都唔係成日上啊嘛。咁你因為我呢條片就係擺喺 YouTube 啦，咁你有要呢，就喺下面留低你嘅 WhatsApp 聯絡方法，Facebook 都得嘅，WeChat 啦、Line 啦都可以嘅。咁首先我就唔係紅寶石嘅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呢，真係冇呃我啦，因為我真係要用錢買呢個充值嘅，真係。咁原來係啦，咁就真係好抵啦。咁同埋點講呢？即係希望有人收留啦，同埋真係好等錢使啦。滿300蚊呢，因為我有好多裝都比較平啦，例如嗰個白雪公主啦，同埋一啲即係例如白雪公主啦、長髮姐姐啦、傲雪小公主啦，同埋一啲動物嗰啲小兔仙啦，嗰啲小蛇仙、小龍仙同埋小虎仙。咁而家都9分31秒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我第二集就會講衣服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今集就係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